花生油。我哋廣東人嘅廚房必備一樣嘢，靚花生油。咁你哋一講到花生油都話，我哋以前啲土炸嘅香。今日咧，我就帶大家揾一個40幾年用呢種傳統工藝做花生油嘅企業，揾翻呢個農家土家嘅香。我一日嚟我就係被呢隻香味真係迷到啊！呢啲應該係我哋傳統嘅炸花生油嘅方式啦。呢啲咁嘅設備，你哋仲有幾多人記得咧？喺我哋好多鄉鎮嘅小城市，以前嘅土炸花生油就係用咁嘅設備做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睇翻呢個40年嘅企業，佢哋係點樣做呢個花生油出嚟啊？跟住我哋嘅黎小姐參觀下你哋花生油工廠。嚟嗰邊。我入到嚟我就一直係被嗰陣香味吸引晒啊！梗係啦，我哋日日都炸油㗎。啲花生倉係嘛？啊嗱，花生敷。哦。啊呢度就係毛油，即係上面炸到嘅油咧落嚟到呢個位置。哦。沉澱冷敷。哦，花生豆。係啊。因為花生豆咧，佢係一個高蛋白嘅食品嚟嘅，好容易發毛嘅喎。你好似而家廣東嘅天氣咁樣，因為所以我哋就係24小時，10度。而家呢個行業裏邊咧，基本上都係用呢隻花生豆嘅。因為佢個質量好穩定啊，而且佢嗰個濃香度好足㗎。因為我哋啲油咧，成品油都係冷敷嘅。呢度係成品油。成品油。待檢驗就可以出貨㗎啦。好，我唔想睇啲冷冰冰嘅設備，我想睇啲熱火朝天係有溫度炸油嘅嗰啲環境。好，帶你去睇睇我哋嘅有溫度，真正係有溫度嘅。其實你剛剛睇到我哋冷敷嘅花生哦，佢係吸上嚟呢度嘅。哦。啊，吸上嚟之後咧，佢會蒸嗰邊蒸煮。蒸咧，因為你見到啦，冇幾多個員工喺裏邊嚇，全自動嘅。跟住咧，翻到呢邊係翻炒。翻炒係炒過，即係同我哋下邊嗰隻翻滾機同埋嗰啲盤嘅嗰隻功能啊，升級成而家咁樣。咁炒完之後咧，壓榨出嚟嘅油。咁我哋傳統嘅物理壓榨就係咁樣啦，榨出嚟嘅油，佢係有油渣㗎。見到佢哋一嚿嚿跌出嚟嗰啲，係啦，跌出嚟啦。嗰啲係花生敷啦。嗰啲就係花生敷，佢直接係落到我哋嘅剛剛見到嗰個花生敷倉。壓榨之外咧，過濾都好重要，都係物理過濾。咁物理過濾我哋又唔用嗰啲咩化學劑啊啲咁嘅嘢唔做。就係用物理過濾食品嘅纖維質，即係慢慢滲落去，係啦，一點一滴咁樣過濾出嚟。其他嘅油咧，佢聞咗冇咁濃香嘅，佢食佢有口感。呢個咧就係平底鑊之間，但係我哋呢個咧既有聞都有好濃香，食都好濃香。聞起同埋食起都係濃香。係啦，所以就係我哋兩隻炒嘅工藝結合，就會達到呢個咁嘅效果。我哋再俾大家睇睇機器嚇，呢邊呢兩台咧。係呢個翻滾形式嘅炒豆，呢個咧係以前模擬翻嗰種原本嗰種炒豆，跟住佢哋嘅油係兩種模式嘅炒製之後再出嚟嘅油去混合佢。我哋而家呢個係2級油嗬，係。一般嚟講咧，2級油佢顏色會咁深啲。我哋冇嗰個深度精煉啦，即係冇就係一個深度精煉加工啦，就一個原始壓榨嘅原漿花生油。所以睇得到佢比較濃，濃稠度。我哋講嘅真係掛住喺嗰隻杯壁上邊嘅。係啊。哇，聞起身嚟真係夠香，而且咧好多人教過搓個油啊。我覺得呢個方法都係好多人都會咁樣試嘅。好醇香，好醇香，係啊，好醇香，冇其他雜味。因為觀察呢隻油咧，我已經觀察咗1年㗎啦。我手上1年前我哋有呢個樣板，咁之所以今日再嚟，都係因為認可咗呢個油，所以今日先會有呢一次嘅呢個行程。檢測報告全部喺度，國家級嘅、自檢嘅。咁呢個已經係第2代喺度做炸油㗎啦。老人家留低一句話：端溪城一輩子炸好花生油。咁呢隻花生油，如果你想買返去咧，嗱。我哋再俾多個信心保證俾你，送多支100毫升嘅細油，無論你買呢隻2.5嘅又好，5升嘅又好，都有支細油送。鍾意大油、細油一齊留低 ，OK，廚房可以落單㗎啦。